飲杯，大家身體健康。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，係健康，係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。飲勝去。各位身體健康。或者我哋最簡單問，即係以我哋啲年紀，有啲乜嘢運動適量嘅？上有肌肉食啲係即係啲筋絡啊，即係有啲乜嘢你上唔到，你有啲咩簡單啲？我冇用問佢啲專家。有咩 CF 俾你我要試到啊？唔使飛個跛嘅。咁咧最好咧就係集中喺個身體嘅平衡嗰方面，反而最係啊，唔好跌到啊，係啊。因為跌親一次咧，唔使過之下。呢度安全嘅，試下先。即係90度。係啦，咁呢啲動作咧唔需要太多地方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做呢個動作嘅情況之下咧，可以做埋髖關節嘅warm up，因為我髖關節咧，我哋有保持翻個活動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先至可以行路嘅時候會更加穩陣。咁我哋除咗提膝之外咧，仲可以試下將隻腳打橫向外落翻地。難度好高喎呢個。哇，幾好啊呢個！兩下我已經夠攰喎。哇，不要咁攰喎！唔好跌啊！真係唔好跌，真係唔好跌。所以咪話你扶住嘛，叫扶住啊，扶住佢。係啦。咁如果冇一張凳嘅話咧，撳住一張穩靜嘅台面，咁喺屋企嚟講咧，都可以做翻啲簡單嘅 exercise 咯。所有腳都會單腳。每一組做幾多次啊？其實咧，做到你開始覺得隻腳啊，或者個髖關節咧有啲冤冤攰攰嘅話，我到咯喎，你就已經就可以。我唔多得你好多。你能夠連續做到10至15下咧，已經係唔錯㗎啦。OK。咁哇，好難喎！如果你個已經嗌緊救命啦！如果個耐力能夠做到係超過20下左右咧，你有 very good 添。哇！嗰啲即係唔使你佢得啊佢。其實呢一類嘅動作咧，得嚟亦都可以。你而家做到，咁你起碼唔會咁易跌親呢個重點先。之後嘅再做一啲簡單嘅訓練，另外想做啲增肌嘅嘢。唔係做呢啲動作㗎，淨係十二張凳嘅情況之下，會慢慢嚟咧，呢個雙手伸直喎，我哋以張凳為之嘅重心。雙手伸直嘅時候，屁股能夠你做得到嘅話咧，又係做到自己覺得開始冤攰嘅時候。咁你好易啊！好快啊！已經到位啦，已經呢個收。其實就係攞嚟做翻個重。多謝你揾人教。張年今日學好多嘢，食嘢少嘢，呢啲學有料到啊！都食高示範㗎啦。起唔翻身啊，大佬！伸住隻手啊！俾啲信心自己伸住隻手。好嘢！啊！拍手掌！好望住，